咁乖嘅，睇緊我段片做緊運動啊？梗係啦。不過要留意喎，轉身呢個動作咧，隻腳唔好扭喎嚇，咁樣要企定，個膝頭唔喐，先至轉身咧，效果先好。哦，原來係咁㗎，我就咁睇片都真係留意唔到喎。係㗎，好多時睇片做運動咧，有好多細節咧都未必留意到，同埋咧都可以咧經過指導咧多啲個人化啲，同埋咧可以改良下。哦，姑娘啊，咁如果大家想揾你指導下，可以點做啊？好簡單嘅啫，打電話嚟賽馬會劉金會 make 個 appointment 就可以做下物理治療，或者揾教練做個別指導就得㗎啦。但係咧，我哋而家推廣緊活力50+系列喎，除咗 make appointment，我哋有冇啲快閃嘅體驗可以俾下大家先？咁又係喎，講呢個建議都幾好。好啊，咁我哋做個15分鐘嘅快閃教室，教下佢哋做運動，留意下細節，問下問題啦。咁我哋幾時做好啊？啱，做嘢問幾時嘅要好，等我 check 下先嚇。啱啦，不如就下個禮拜二3月24號嘅10點鐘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快啲話俾會員知，叫佢哋嗰朝返嚟中心先。好，咁約定大家，到時見。